1472低能婆啊，45歲卡咁風啊，個廢人啊，冇人要佢，45歲老鬼冇工做啊，冇男仔冇工做，45歲廢人，個男人同佢上過床啊，呢度啊，發老姣佢做雞嘅時佢。細個俾成人男人強姦，咁啊心理創傷，發老姣啊冇人要，喺度搞男人啊幾廿歲搞男人，啊佢唔識醜喎幾廿歲，發老姣都搞男人，唔識羞恥啊，屙尿照下衰樣，còn出嚟行，個樣好遲鈍啊低能婆啊！個樣好似好遲鈍，成日鈍胎咁樣，行出嚟行，叫佢大佬屙尿照下衰樣啊，行出嚟行，見到都反胃，作嘔，個樣好老啊，白頭婆啊，佢冇染髮，白頭婆㗎，好老個樣啊，老人嘅，死老鬼，行出嚟行。好心理啦，真係佢後生冇出去行喎，45歲老鬼白頭婆先出嚟行，老唔老啲啊？廢柴咁老先出嚟行，白頭婆啊！佢後生冇出去行喎，嗰啲人婆同佢叫1474低能佬幫佢選腳趾啦，1474低能婆。同佢磨豆腐啦，同嗰474低能婆奶個閪，發晒老姣，咁我低能嘅咯。1474個低能婆咧，成家人唔要佢啊，走晒啊，去移民啊嘛，去做雞啦，冇得入境嘅，移民局查到佢做雞，唔准入境，成家人走晒。佢以前喺隔離173住㗎，喺隔離住㗎，173啊，成排人好多人㗎，後尾移民都唔要佢，啊，遺棄喺觀龍樓度咯，咁啊請埋俾錢養埋成班低能佬低能婆喺度搞男人，發老姣，啊，佢受刺激喎。俾人遺棄咗，全部走晒，啲屋企人走晒啊！受刺激喎，咁啊喺度惡向膽邊生，咁啊想攬住一齊死，破壞社會嘅秩序嚇。佢嘅刺破卡通風都係有啲失意啊！佢冇男人要唔得㗎佢。冇男都唔得啊！發老姣啊，發老寒咯佢，幾廿歲搞男人唔識醜啊佢成班人咧屙啲屎尿落個閪度㗎，個閪屎坑嚟嘅，個佢個伯爺屙啲屎落個閪度㗎，個閪屎坑嚟嘅，佢啊女保安咧。成個拳頭塞落個閪度嘅，又似火嘅。佢以前個侄仔嚟探佢咧，同個侄仔除個底褲，佢自己除埋底褲胸圍，咁啊幫個侄仔含撚佢，侄仔射精落去，即童子精射到個口度啊，成面都係低能婆，幫個侄仔口交佢。發老姣啊，搞乜風啊！172啲廢人，佢半夜落去公園做雞嘅，幫殘次啲男人食屎，發晒老姣，要寫屎啊！低能婆，寫屎啊！食屎你低能婆，成日食屎婆咁樣。佢就嚟坐輪椅㗎，同阿馮淑萍一樣，坐埋輪椅去。
就係全身殘廢，佢阿哥幫佢沖涼啊，要全身癱咗，佢大佬幫佢沖涼，李永安就餵佢食嘢，佢大家姐大妹就餵佢飲人奶食母乳，有知婆變翻細路女啊，飲食母乳啊，變咗廢人啊嘛，食唔到固體食物。大妹餵佢食母乳，變翻智商變翻啲 BB 啊，食母乳啊，食翻母乳。唉，有智婆就冇期癌症佢，冇期癌症啊，有智婆啊，變咗廢人啊，冇期癌症佢就係死得佢今年會死啊，45歲，我識睇相啊，佢要今年黑烏雲蓋頂佢，有智婆啊，烏雲蓋頂啊，今年死得佢45歲啊。黑雲滿布嗰個兩堂發黑，兩個印堂發黑過去啊！唉，又似過發晒老姣幾廿歲，佢45歲乜都冇啊！45歲乜都冇，我見第啲女人乜都有㗎，又有男人又有工做，又都。個智婆冇成身樂趣啊，好想死佢，叫大佬推落去4樓啦，搞掂佢啦，唔好累人累物得良婆，啲廢人啊！佢對世界冇晒癮嘅啦，冇晒人生樂趣啊！佢生不如死啊，得良婆啊！佢生存仲辛苦過死，好辛苦佢。佢死用舒服嘅生存啊！佢買定棺材喺屋企度㗎，佢智婆啊，買定棺材喺屋企度，睇下邊個瞓落去。屋企有棺材佢哋，睇下邊個瞓落去先，棺材入去瞓棺材。佢今年重陽啊！29號重陽節拜山拜佢啊，拜低良婆啊，拜山拜佢馮淑平卡啱風，拜佢大佬。重陽拜山啊，要大妹同馮錦華伯爺89歲伯爺拜佢3個啊，重陽啊，佢3個死啊，今年重陽要拜佢哋。大妹同伯爺拜佢3個，拜馮淑平、潘啱風同佢大仔喺墳墓度，今年重陽啊，喺和合石啊，唉，又似嗰度發晒老姣，死梗佢今年啊！都係點樣折磨佢先，慢慢羞辱佢先。你睇下先，今日禮拜一，唔係禮拜日，禮拜4啊，抽多時間折磨佢。禮拜4大把時間，睇下點樣凌辱佢先，要多啲羞辱佢，要多啲虐待先。睇下點樣折磨佢得良婆，睇下點樣凌辱佢先，慢慢折磨佢先。阿媽生日1年1次，阿玲啊，阿媽今晚零舍開心嘅啫。梗係啦，你媽生日啊嘛。唔係生日啊，有你喺度啊。我唔信。都唔係啊，玲啊。我覺得同埋你一齊做嘢最高興嘅。我又係啫。因為我哋點樣能夠支持埋一定嘅？係啦，陣間就翻去。
怕咩啫？你人家睇到你哋會仲開心，咁好中意你嘅。你話我哋能夠快啲早啲去發展，好啦，等佢等我下，你點嘅意思？嚇點啫？點解你唔搶我啫？嚇點啫？嚇第日先至講啦，好嘛？哎呀哥，啲嘢抵勁晒，真係點算啊？有佢先得啦。咁我同你出去見見阿媽啦嚇。哦好。點樣羞辱佢先？啊，影埋啲外景啊！點樣嚟要佢先？要多啲羞辱佢，要揾呢啲嘢折磨佢先。佢而家吞緊精啊，個黐婆啊，吞緊精啊！叫男保安嚟同佢上床梳扶下啦，好辛苦啊！call 男保安過嚟啦，同佢叫佢同佢拉去個肛門啦，叫男保安，男保安都低能啦。佢而家唔使出嚟門口㗎，閂埋門閂鐵閘，搞到男人㗎。個黐婆啊，溝緊風啊，45歲老鬼。閂埋門閂鐵閘，犯咗法㗎，好方便佢。1172得人婆，好廢人啊！佢以前要過嚟我哋門口搞男人㗎，而家唔使啊，好安全㗎，唔使冒險㗎。閂埋門閂鐵閘，搞到男人犯到法嘅，1172得人婆，溝緊風，45歲老鬼啊！即係點樣凌辱佢先？叫1474低能佬幫佢選腳趾啦！147477啲低能婆低能佬啊，73又係低能婆啊，好多廢人喺度啊！睇下點樣羞辱佢先，多啲虐待佢，都抽多啲時間虐待佢啊！睇下先，揾啲嘢揾啲道具先。睇下點玩殘佢先。你陳小姐係咪咧？你真係聰明咧，啲味係點咧？你揾阿張做咩？請食點心啊？咁唔請我咯喎？咁又唔係，不過我啲地方揾得經紀人經理唔到啫。如果你請我啊，我馬上就到啦。真唔真㗎？咁想見？你咁想而家嚟啊？喂，唔係氹我婚禮啊嘛，唔好大隻㗎喎。咁總言之就叫你搞為止，你作死啊你！咁你鬧我咧？即係點樣羞辱佢先？真唔好意思啊，經理。就算你鬧我都唔緊要嘅，咁我即刻嚟㗎喎。咁你估上去邊算？九龍街4號地下。我記得啦，我即刻嚟，係咁啦，我嚟啦嚇。非常早晨。